李哥，我可唔可以請個假？我阿爺病咗，屋企又冇人。Just 2 days。多謝李哥，我會盡快翻嚟㗎啦。喂，謝德，你明哦，明景，好耐冇見喎，個樣變咁閪多嘅。你呢幾年反而冇轉變喎，係啦，你阿爺咧？唔好提啦，嗰條路坑好硬頸啊嘛，我叫佢跟我上廣州，佢唔肯。而家好啦，撲親啦，好似嗌契哥咁嗌我老細啊，先俾咗我2日假翻去陪佢咋。唉，老坑公之前咪仲做主預執樽咩？都咁大年紀啦。係啦，你阿嫲嘅陳輝嘅。唔好講啦，我就係翻嚟奔喪㗎。你得閒啊？幫下我啦。條村啊，冇幾個做到嘢嘅人啊。咁大，你出咗去幾年，做乜搞到爭啲都唔認得啦？老懵懂啦嘛！同我斟杯水嚟啊！諗住點啊？咁你呢次嚟住幾耐啊？後日我鎮上面趕巴士，聽日帶你去鎮上面醫院睇。唔使嘅，我冇事，去揾王爺開翻幾劑藥得啦。唉，使乜去大城啊？唉，咩年代啦！你真係懵嘅。你今次唔跟我去上廣州啊，邊有人留低睇住你啊？唉，根喺邊度，本就喺邊度。我嗰幾畝地唔通俾咗孤魂野鬼？我啱啱呢幾日同自己算咗一卦，大城唔入得㗎，係大空之兆。封建迷信，怪唔知窮成世啦！咁你喺廣州打咗幾年工，唔通大城會容納你咩？
坐過嚟，坐過嚟，坐。唉，翻嚟一次咩都唔習慣，買咗部新機，翻嚟啊，信號都冇啊，咁艱難上個網。喺醒裏邊啊，打台手機就得啦。張姨啊，攞多雙筷子啦。哦，好。最近我準備咗一張大單，賺佢百嚟200萬，實冇問題。時機一到啊，我辭職唔到，自己揾食。咁咪諗住自己幾時出嚟撈啊？賣咗就得啦。人咧要有夢想，點啊？心唔心動啊？你屋企幾畝地啊？你爺爺未死啊！你要唔要裝飯啊？唔使啊。嗰個邊個嚟㗎？張姨咯，一直喺度睇住我阿嫲嗰個保姆啊，好做得嘢㗎。咦，確媽咧幾時冇做啊？冇講啦，確媽俾城裏邊啲仔女接走咗啦，就前嗰排啲事啫嘛。咁你幫我介紹下啊嘛，等我睇住擺喺工。得啦，張姨啊，出嚟下。張姨啊，呢段時間真係麻煩你啊，仲要你幫我打點下阿嫲嘅後事。咧，嗰個啊，我由細玩到大㗎，佢阿爺咧攤咗喺個床度，諗住話你過去照顧下，幫手下咁樣咯。琴日我揾咗成日都揾唔到我阿嫲本簿，冇理由啊！啲晒收埋喺邊度？我哋一齊揾揾啦。喂，只揾房寶啊？咩值錢嘅都得啊！哦，係啦係啦，太好啦！我知住安嘅攝像頭啊！嚟，依家我哋咪可以睇下我阿嫲將啲嘢擺喺邊度咯。呢個阿姨唔會偷我屋企啲嘢啩？呢間屋變成空宅，就冇人買㗎啦。冇人知啊，就唔係空宅啦。我呢段時間就埋咗套屋，開始準備嗰個項目。你如果想同我一齊住都啊，就大大諗啦。老細，係。我唔好意思，我聽日就翻嚟啦。唔好意思，實在唔好意思。